HP 又有新機 launch， 等我帶大家直擊一下有咩新機先。HP 推出全新 OmniBook 系列 ，Microsoft 認證 Copilot Plus PC， 配合住強大嘅 AI 功能，打造全新智能工作同埋娛樂體驗，包括重量連1kg 都冇嘅 OmniBook 7 Aero， 效能強大仲可以 Flip 嘅 OmniBook X Flip 14，同埋性價比高嘅 OmniBook 5 16。佢哋嘅處理器都配備咗高達40 TOPS 以上嘅 NPU， 屬於 HP Next Gen AI PC。喺進行 AI 任務嘅時候，就可以提供更加流暢嘅體驗。例如係 HP AI Companion 運算、總結都可以慳翻啲時間，唔使自己再落手做啦。仲有 Poly Camera Pro 自動面容追蹤同埋智能消噪，就可以提供更好嘅會議體驗。同場加映仲有全新 HP Omen Max 16頂級電競嘅 laptop， 全新自動風扇清理嘅功能，風扇再唔會積塵而影響咗散熱嘅效能啦。想了解更加多嘅話，記得留意翻我哋 HP 嘅 Facebook、IG 同埋 YouTube Channel 嘅動向啦。